阿姐有冇聽錯啊？你叫我阿 Sa， 我已經改咗名做鍾愛家啦。你冇聽錯，咁我頭先聽到你話中秋要食隔夜餸咧，你都冇聽錯。阿姐我驚講出嚟俾人笑啊！你哋金家有成幾十億身家，中秋要食隔夜餸。阿 Sa， 你冇喺度扭扭零零多多事實啦，食就收聲，唔食就兩聲。哦，得噶啦你阿姐，你孤寒啊！你計過度過真係冇死錯人噶。我一話中秋翻嚟食啫，就要食隔夜餸啦。阿 Sa， 乜你有份煮咩？定還是你係大美食家、皇帝舌頭，連隨先落咗幾多 gram 鹽你都食得出啊？唔好話你啊，我做咗成75年人啦，我都居然分唔出邊餐係啱啱煮好，邊餐係隔夜。阿姐，唔通你係，我的確係用咗佳能保鮮魔術貼，用咗佳能保鮮魔術貼，唔止隔夜餸啊，連食材都 keep 到咁新鮮。只要用佢包住件食材，推走空氣，再壓實，咁樣獨立分裝就可以做到超密封鎖鮮效果。買餸仲可以一次過買多啲，放幾耐都係咁新鮮。就算係隔夜餸，大美食家、皇帝舌頭都食唔出有咩分別啊！